本身體能遊戲，我哋循環式咧，小朋友嗰個玩嘅遊戲方法係可能固定啲嘅。但係當我提供一啲競技遊戲，加埋一啲唔同觸感上面嘅嘢，小朋友佢就要自己諗方法去合作啦。佢哋會傾偈嘅，例如我哋咁做啊，好唔好啊？咁佢哋就可以去揀一啲佢哋想要嘅材料，例如我嗰堂嘅活動係小朋友一齊合作，用唔同嘅物料砌一條河喎，咁佢哋需要過河嘅，咁可能佢有啲小朋友會揀一啲平衡木，有啲小朋友會揀觸感地墊嘅，咁平衡木可能咧好快好長，咁佢就已經砌完啦。但係有啲小朋友話用觸感地墊嘅方法就係佢我嗰條橋咧會變大咗嘅喎，咁佢哋行過去嘅時候咧又會覺得好開心啊，因為我踩落去嘅時候，可能一啲液體地墊咧會有一啲變化嘅喎，我啲觸感地墊咧令到我個腳底可能會有少少刺激感喺度喎，所以咧對於佢哋上體能嘅時候，其實係投入咗同埋開心咗嘅。我自己個人認為，我會形容呢個係一個多元化嘅計劃，因為喺呢個計劃，因為佢有唔同嘅課堂，例如一啲可能我哋話跨團隊合作、專業合作，我哋會認識咗少少啦。一啲例如本體覺前庭覺觸感覺各種五感上面，我哋又有多啲嘅認識啦。咁所以咧，如果我同其他老師去介紹，我就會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多元化嘅活動，可以學到好多唔同嘅嘢咯。